食飯啦！你唔係翻工咩？清明啊，大佬，放假喺屋企翻咩工啊？介紹下。清明大餐啊！呢個係辣椒炒木耳。唔係，呢個係皇氏小炒肉。小炒肉啊？小炒肉。肉咧？嗱，我唔係好禮貌喺度撩下菜，我發現一嚿，哇！真係小炒肉喎、呢一個真係介紹下。墨魚餃。木魚啊？咁黑點食啊，大佬？膠袋嚟嘅呢個。好健康㗎，你唔知顏色越深越健康嘅咩？邊有人攞膠袋嚟包餃子㗎？係木魚啊！木魚啊，木魚咁嘅色嘅咩？你見過木魚有黑色嘅咩？係啊，佢噴出嚟嘅汁咪黑色咯。墨魚汁。哦。係咯。呢一個咁翹口慘手嘅。呢個齋洋葱有啲過分喎。涼拌洋葱啊！涼拌啊！試下先。好健康㗎，我同你講，軟化血管啊！哇！我爺爺每一日都要食㗎。生嘅老細。就係生㗎，要攞生嘅陣嘅，我買嘅有機洋葱啊！喂，大佬，食到我有機喎，大佬，喂，生洋葱我真係第一鑊。咪佢係幫助你個血管㗎，降壓啊！你整呢啲嘢俾我食，我真係唔慌唔爆血管嗱，係得呢一個，擺得入口試下先。OK 喎，但係有啲甜，但係佢可樂，佢可樂雞翼點解有陣青蘋果味啊？屋企冇可樂啦，咪我喺你車度睇到有芬達咪攞翻嚟咯。幾時嘅支芬達？唔知啊，我就睇到先飲咗2啖，冇浪費，咪攞翻嚟煮雞翼咯。喂，大佬起晒毛㗎咯喎！咩起毛冇毛啊？喂，大佬，我上個禮拜買，我擺部車度，我唔記得掉啫，你攞翻嚟？點解你咁犀嘅？你仲爭嗰個木魚餃未食啊？哇！呢個膠袋餃子，仆你一間，反而最唔睇得嗰個係食得嘅。呢個出邊買？呢個幾好食嘅。呢個出邊買嘅。啊，點解你唔食嘅？我個胃未好啊，唔食得啊！呢個專登俾你整嘅清明大餐啊！有個咁好嘅老婆陪你過清明，係咪好開心？